我哋咧今日咧一齊咧去深圳德貝美牙科醫院嗰度洗牙，而家由落馬洲出發啦，即係福田站，好快半個鐘就到啦。今日香港嘅簡簽簽語音做來我們德貝美，讓我哋一起跟隨佢哋嘅視覺嚟感受一下洗牙、影 CT、睇牙全流程吧。依家聽一下佢哋洗牙嘅感受。洗牙嘅感受就係唔痛咯，我係爭啲瞓着咗嘅。咁第一個步驟咧，洗牙咧就佢會影張相咧，下邊同上邊佢都影咗張相，咁喺嗰個電視機嗰度擺喺度啦。哇！原來即係平時啊嗰啲戰績，飲咖啡、奶茶、檸檬茶嘅戰績喺晒度啦。跟住咧，佢洗完牙咧，又幫我影翻張相，哇，乾淨咗好多。咁洗牙嘅過程裏邊咧，真係唔係痛，所以我真係有瞓着，可能我自己太攰。第二個步驟咧，有啲好鹹嘅，佢話係鹽粉咁樣樣咯。咁嗰個就真係好鹹噶喎，咁啊要啷幾次口咯。咁但係最正就係最尾佢多一個叫做拋光嘅過程咯。咁本來已經係乾淨咗，咁再令視覺效果再靚啲咯，即係而家笑得更加開心咯，因為好有自信咁俾人睇呢個牙啦嘛。嗰個感覺咧就係學芊芊話齋，影完相咧前後對比，哇咁污糟嘅，可以污糟到咁嘅咁樣。洗完牙咧，即係平時刷牙咧都唔覺呢嗰種感覺咯，即係好勁啊！嗰種感覺好清新、健康啲咯。因為頭先醫生講解咗，個牙齒其實係嗰個牙肉嗰個關係，我哋而家明白咗。咁所以一年洗一次牙真係最基本。好似我哋仲有一樣嘢，原來可以洗嗰個牙床嗰個下面入邊，我哋真未聽過今日第一次聽。係啊，呢個又係新嘢嚟㗎呢個。咁開頭仲以為要掹晒啲牙，咁啊真係插翻落去，原來唔使。原來佢嗰個感覺咧就係即係呢度咧呢邊位啊，原來咧我哋洗淨係洗嗰啲好表層。原來嗰個側邊嗰啲細菌咧，係平時洗唔到，係要落麻醉藥再洗嘅。咁呢樣嘢我又第一次聽嘅，都係得到呢方面嘅知識咯。係啦。依家我哋聽一下佢哋嘅牙齒情況。即係呢個牙面咧，嗰度係有少少發黑嘅，但係咧佢唔係明顯嘅蛀牙咧，咁就可以觀察，唔使保佢住先。你可能係個窩溝費太深啊，細個嗰時咧應該係做呢個窩溝方法㗎嘛。填翻啲好似搽支腳油咁樣，佢就冇咁嘢攝嘢。你記唔記啲牙弓係摘落去嘅？佢吸落去嘅。呢度咧，咁啱好咧，佢就因為唔夠衛生啦，所以呢個牙咪逼咗出嚟，佢入去佢出嚟，佢入去佢出嚟啊，就係咁樣。上面牙咧係分咗啲牙周唔係咁好，所以你啲牙你係咪太耐冇洗牙，好多牙石啊，所以就會流牙血。呢個牙因為出咗嚟啊嘛，所以呢個牙咧佢就會攝嘢咯。呢個又係咁樣，呢個位出咗嚟，佢高咗嘛，所以呢個位都會攝嘢咯。你咬下牙齒，咬。呢個咧就係咬下創傷撞擊。姐姐你睇下呢度，係咪啊？佢呢個位就會撞住啊，咁就會對呢兩個牙齒之間牙條都會有健康嘅影響。即係自己撞自己咁樣。係啊。咁你家下你唯一一個做咧就係定期洗牙，有條件咧最後早做深層次嘅清潔，就係牙周嘅治療。宋小姐咧就係少咗兩個牙齒。左邊一隻，右邊一隻，係然之後咧右側上面咧有牙蛀咗，你家下邊一邊最唔舒服啊？平時呢邊右邊上面啦，係你呢一隻智慧齒蛀咗啦，呢個智慧齒就要剝嘅。前面呢個7號牙咧，因為長時間呢度攝嘢，導致7號牙都爛到腳入面噶啦。加上保留咧，就係到牙根，到完牙根之後咧，做翻個嵌體修復翻。如果你再唔理佢，你未來呢個7咧再爛得。即係最諗得深啲嘅話，就係剝牙啦。剝牙咧就要植牙，最緊要係自己啲牙齒即係種植牙幾好都冇自己天牙咁好。即係如果自己啲牙可以保留嗰時，就盡量去保留佢。當然啦，如果自己啲牙都好差，就算啦，冇治療啦，因為會浪費你嘅錢，浪費你嘅時間。因為我哋臨床都會評估呢個牙有冇保留嘅意義。你依家呢個牙就係爛喺呢兩個牙齒之間呢一排。所以呢個位就會成日蝕，一食就蝕，一食就清唔出嚟。對我哋啲醫生啊，打分都話打幾多分？滿分係幾多啊？咁10分啦。係，我都覺得係，同埋最方便嘅咧就係
洗牙嗰位都係叫醫生係嘛？同埋見我哋嘅醫生啊咁樣，佢哋都識講廣東話，所以個溝通係好好。我係完全可以跟到佢嘅指引，咁我都要瞓低啊、擘大口啊嗰啲，即係都係可以聽到佢指引啊嘛。同埋醫生嘅講解，咁大家廣東話完全明，唔使估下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大家醫護人員啦、醫生啦，佢夠温柔啊，所以我先去撇除咗我心裏邊嘅陰影。真係㗎，如果佢好惡，哇！你瞓低啦乜乜，佢話冇事㗎，一陣間會點樣㗎，一步一步同我哋講咧，我消除咗我內心咁多年好驚嘅嘢咯。同埋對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我我兩個步驟，唔係喎，計埋照 X 光3位都係女嘅醫生喎，即係我自己就算過往睇中西醫，我本身都中意揾女醫生嘅，即係驚住。譬如你瞓低啊，或者任何嘢咁，或者有啲咩溝通啊，即係估計大家都係女性，應該會明多啲啦。即係，所以你頭先咧，我3個步驟3個都係女，係我都係，好似好多都係女喎，係啊。香港唔係嘛？多數因為係咯，我見到嗱，我目測都係女嘅。翻嚟呢啲環境。呢個環境好光猛啦，裝修都好新淨啦，而且可以瞓着咗㗎啦。係啊，我等佢等我哋等咗9個字啊嘛，咁佢都可以喺梳化瞓着啦，咪就係好舒服咯，即係唔會太嘈雜咯。我頭先等嗰陣時我都瞓着咗睇到。呢度地方好大啊，即係我諗我哋行咗個一大個啲，其實成層都係你哋呢度係嘛？係冇醫院嗰啲味咯 ，OK 嘅。即係有啲好多消毒味嘅咧，好驚嘅，一入到嚟就呢度冇，而且好乾淨。係咯，都係舒服嘅，辛苦你哋。好多謝你哋邀請。